今日去邊呢？睇到佢就知道去動物園啦，500 yen 一個人咋，就可以入去勁多嘢睇咯。同埋我哋睇完動物園之後，再行返前邊去咗2間鋪頭食嘢，而且今次仲要完全唔使排隊添啊！之前排隊排到黐線啊！大家如果鍾意飲飲食食去玩嘅，記得訂閱我頻道。而家開始睇啦。頭先去返民宿嗰度一陣之後，我哋就去動物園啦，冇咁大雨啊！今次個動物園就佢寫話110週年，年票2000 yen，我哋而家就成人500 yen。天王子動物園啊，而家行緊過去。哇！仲有50米就到啦，勁多人擔遮，好彩微微雨啊！邊度俾錢啊？一行上邊就係美術館。我當初冇，原來上面就係天王子站喎。我本來諗住如果唔去咩嘅話，就去美術館噶嘛。但係去咗 One Day Tour 啊。我哋睇下排隊先，哇，都唔少人。啱啱買咗啦，我哋而家入場。Thank you。入場，哇，好多人啊！佢又開始大雨翻啦。我哋而家首先去最近嘅黑猩猩基地。哇，又開始大雨翻。哇，黑猩猩啊！哇，佢露個架底俾我睇啊！食緊嘢喎。係啊，食緊嘢啊。係啊，佢唔理你。咩事？我哋而家喺邊呢？呢度。好多嘢睇喎。黑猩猩基地，頭先我哋就喺依度啊，而家我哋喺依度啊，我哋上去望下先。呢個啊，行緊啦佢，咁瘦嘅咪呢隻，入邊嗰啲肥啲喎，我覺得。你睇下入邊嗰隻肥啲喎，哇！佢好長啊隻手，你見到啊細佬？上面啊，仲有2隻。好慘啊！嗰兩隻喺度。係啊，落雨嘛，佢話我落雨仲要返工已經好慘啊！我哋喺企鵝啊，紅寶企鵝啊。佢咧圍住晒啲網啊，所以而家係放大喺入邊嚟睇。哇！喺度游緊水啊，佢哋，好多隻喎，但係都好得意啊，都。係點解唔怕熱嘅？其實佢喺個網度，咁樣。始終有少少蒙咧，係因為佢有個網啊，但係都算叫近距離咯，都。紅寶企鵝，哇！個嘴好搞笑喎，佢個嘴同我平時見嗰啲企鵝個樣有啲唔同。哇！入翻嚟游緊水啊！哇！全部都係肚腩同肚腩咯，好搞笑啊！屙屎定放屁啊佢？我覺得佢似屙屎啊！呢一隻啊，唔知係屙屎定放屁啊？唔知。哇！游得好快喎佢，同埋佢係不停喺度轉圈咯。佢咪慣咗咧，要喺度表演咧？係啊。後邊咧有翻個資料講翻啦，呢一個咧佢嘅最快速度係30公里，所以佢游得好快，頭先好 smooth 咁樣喺度游過。
佢哋而家上咗去啦，應該。原來係加州海獅啊！頭先嗰幾隻，咦見唔到咧？見唔到喎。係喎，游緊背泳喎，好搞笑喎佢。你覺得唔正啊？轉身啊！哇，好近距離啊呢度，因為咧冇欄乜都冇啊，有欄，但係佢起碼冇玻璃咯，唔知去邊度有。游咗入去啊佢。呢度咧有寫咧，佢話通常嗰個係4點半，有啲日子先至5點半，同埋7點半。咦？我哋而家去下一個位先。哇！但我覺得真係呢度啲嘢，全部啲動物都好近距離喎，我覺得。大家都喺度望。我哋而家去睇雀仔。哦，去4點鐘添啊！呢個關館。雀仔。哦，佢有講呢度呢啲喎，佢有咩唔同類型嘅雀仔都有講。呢邊咧有玻璃咧，但係出到去咧，呢度係冇玻璃嘅呢度。係啊，哇！堅冇玻璃喎。好有森林環境喎，真係呢度。哇！喺度游緊水啊！頭先嗰隻，同埋上面都有。原來呢度仲多喎。真係呢度好近距離見到呢啲雀仔，因為平時會有欄，佢呢度連欄都冇。係喎，頭先我哋都見到好幾隻鴨，係啊，呢度。哇！真係好瘦削啊呢隻，但係啲尾好靚喎，佢啲羽毛尾。細佬就而家睇緊咩啊？頭先你雀仔係咪呢個叫咩話？唔知鴛鴦定水鴨，真係好近咯！即係咧，你就咁望都望到喎，真係幾特別喎呢個運動。我想講運動員係體育館咯，我想講啊，啱啱飛走咗啊，影唔到啊！飛嚟飛去佢就可以。呢個係幼兒園啊！哦，係有時間嘅喎，可以應該係嗰啲叫做親密互動。羊咩？唔會坐咯，呢啲隻馬唔得閒啊！佢而家喺入邊閉關緊啊。然後之後羊啊，同埋2012年，係咪佢每隻唔同年份？係咯，但係佢都好大年紀喎。哇，好肥美啊！好肥美啊佢瞓緊覺啊，應該唔得閒理你啊佢。呢隻應該係 Peter 啊。阿 Peter 都唔理我哋啊 Peter， 因為嗰邊仲有另外一隻㗎原來。呢個2015年，頭先個2012年啊，但係佢個話佢個鼻嗰度咧有黑色啊，咁但係咧呢一隻冇啊，咁所以呢隻我估佢係 Peter。佢
個面好得意啊！唔定。哦，佢係2008年6月26出世喎，佢係。哇！佢隻腳掌好大隻啊！哦！哇！佢下盤好結實啊！橙色嘅佢塊面，同埋個心口都係橙色㗎。哇！行得好快啊！佢好近距離啊！佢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，唔知做咩啊佢寫咗喺呢度馬來紅啊，好細隻啊佢。呢度其實佢個欄仔咁多嘅啫。我哋頭先喺依邊行啊，依邊。所以已經睇晒啦，我哋而家去睇長頸鹿啊！我哋行啦，我哋而家去依邊啊！我有夜行動物喎，睇下先。咦？但係唔係我想要嗰啲動物園限定喎？嚇！依啲唔係動物園限定嚟嘅喎，係 Hello Kitty 限定喎，同埋係咯。呢個係咪下面呢啲啊？係啊。不過係咪同門口嗰啲唔同樣啊？唔同啊！依個係限定啊！依個係角落生物啊。係咪？係啊！我想要限定嗰啲。依度啊！係同門口一樣。但係得4款咯。我哋出去先咯，一係定係？而家扭埋嘅。係啊。咁你扭其中一個啊，俾你揀。但係得依4款啫喎。你想要邊款啊？咁啊，你唔係5款係嘛？嚇？又咁樣？唔知啊。咁你呢度最，因為長頸鹿有呢個㗎啦。係啊，長頸。兩個都怪怪地，好似。唔係，我但係咪要講依兩個幾好喎？依兩個怪怪地，咁先中啊！呢個 OK 啦，咁樣咯，你試下。你有500英啫嘛，你攞500英出嚟抽下咯。一個定係散500英？一個500英。呢度寫嘅500英，咦唔係喎，5個100英喎。我哋而家入5個嘅100英，睇下會中咗邊一個先。要拆開先知喎。係，你話輕嘛？唔好係紅啊，唔好係長頸鹿。係啊，唔好係紅，唔好長頸鹿啊！睇下先。好緊張。我哋不嬲冇乜抽獎運，我成日都覺得。咩嚟㗎？哎呀，我知咩啦！呢隻啊！呢隻啊！係啊！唉，我哋抽咗呢隻，我哋最想抽呢2隻，最後抽到呢隻。夜行動物啊！右下の方めっちゃ綺麗に置いたと思う。パッと待って。みんなご飯欲しすぎやで。佢
頭先跳下跳下，而家冇嗰個跳下跳下嘅。2018年。跟住上海大街市嘅。隻咧會唔會親子嘅？呢一個，最多係兩隻。我哋上一次嗰個係喺福岡嘛，係啊，福岡動物園擺咗個細嘅呢個，唔知係咪出嚟呢個 size，我都唔鬼記得啦，已經都未整。然後之後佢但係佢得幾款，哇！咁係咪呢一個抵啲咧？咁呢一個，有晒買咗啦！呢個78蚊，而家再行下，咦？你話食嘢呢度，但係佢得幾間算咯。呢度嗰啲近啲同大隻啲，近好多喎，但係呢度好多隻啊！我哋而家入去呢度啦，有呢啲動物睇啊！我哋而家入去先，落緊雨啊！而家，咦？已經有咯，好似，哇！嗰邊咁多人嘅。哇！哇！好密啊啲魚，好彩唔算好大，但係密咯。係河馬喺邊？哇！好大隻河馬，哇！係啊，落水啊，落水！呢啲餵西瓜嘅嗰啲啊。新嘅味道。あ、めっちゃ可愛い。めっちゃ可愛い。もっと。すごいね、この子。あ、この子すごいね。なんでわざわざ僕のとこに来るの？頭先嗰度太多人啦，呢隻細隻好多，頭先嗰隻大隻好多。係啊，佢瞓緊覺喎，佢唔理你，佢話我行咗好耐啦已經。唔係啊，佢喺度瞓緊覺喎，佢隻豹。佢唔想食嘢，懶得去。2021年啊，喺邊度咧？佢都瞓緊覺喎，佢都。最後睇埋獅子就睇完啦。係啊。兩隻乸一隻公。係啊。咁大多數咧，有啲動物都係4點鐘會翻屋企嘅，所以真係要預翻時間。佢寫話5點幾，但係你其實4點鐘佢哋都翻屋企都冇嘢睇。好悠閒喺度食緊草。係啊，我覺得500yen真係 OK 喎，值得嚟。市區有近。我哋係啊，好近市區。我哋用咗500yen啫喎，福岡係啊，坐成個幾鐘頭車先到。呢度真係隔離就係天王寺，勁方便。怪唔知咁多人嚟，我覺得係多，反而係多日本人喎。我覺得周邊係啊，我覺得周邊冇乜講國語啊，英文都有，即係外國人都有，但係冇乜人講廣東話同埋國語啊。好，我哋而家行啦，2個鐘頭後閃人。就少啲人啦，所以今次嗌咗呢個1140啊，唔算好多嘢食，但係都 OK， 試下。等先，我冇諗過呢個豆腐係大到咁樣咯。咁然後之後佢有啲關東煮味啊，佢係之後咧再落木魚碎啦、葱啦同埋嗰個醬汁嘅呢個係，但係有落長時間嘅喎，原來就係喺呢度。我冇諗到個牛筋係好食，因為其實我媽媽哋牛筋，我就唔中意佢一劈劈，但佢做到嗰個有個啲咬口嗰個，係啊！如果夾硬講佢啲小
厚身、超厚身嘅花膠，但係好味好多。嗰個真係必食呢間，呢間真係好食嗰間。幾樣嘢我都覺得好好食，同埋不過佢立食㗎，同埋咧，我哋上次夜晚嚟咧就企都企唔到，所以今日晏晝見到，好彩我哋買完之後5分鐘都唔使，佢就寫閉館啦已經。頭先我哋就喺動物園一出，然後之後就喺呢度啦。細佬就企喺度食緊嘢，勁熱啊！落完雨，哦清晒，差唔多閃人啦。我哋今日食炸串啦嚟，因為咧今日晏晝啊唔使排隊就可以有得食。我哋上一次第一次嚟咧排成10幾人啦呢個，所以就點樣都試一試啦。啱啱嗌咗嘢食，而家等嘢食嚟呢度。Thank you。OK。順序嘅。依個係豬。牛肉。好 ，thank you。佢真係順。我放喺 inside，OK。齊晒，佢係順序啊，筍啦、金薯啦、洋葱啦、葛啦，然後之後就茄子，然後之後菇，然後之後就玉米、豬肉、牛肉、蠔，再點落去。而家試下你點落去啊！佢話係啊。你食好唔好食？我真係未食過呢啲，其實我都試下先。佢甜咗之後咧，甜甜地喎。有啲似我個章魚燒嗰個醬汁。佢個皮唔係好厚咯 ，OK 喎。幾好食呢個都143咯。如果係蔬菜嘅話，其他就200幾yen，蠔就好似270幾。粟米真係粒粒喎，好搞笑啊呢個！我覺得咧呢度真係蔬菜好食啲咯，蠔好細隻，270幾yen好細隻，然後之後牛肉係好食嘅，豬肉就冇乜麻麻地，所以牛肉加蔬菜應該係最好我覺得。同埋我哋散奶其實同 group 買佢個 set 都係差唔多，所以我哋散奶都 OK 啊，1600幾。最後食完啦，84.9港幣10串。而家我哋行咯，咁都係嗰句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哋呢條動物園加2間餐廳嘅小食，咁記得 like 同 follow 我哋，咁最好撳埋鐘仔，唔該晒大家。